水果茶嘅好壞主要取決於水果嘅品質。呢餐5個人合共消費3.8。大家好，我有句講佢嘅斜槓壯年 Theo。今日係跟住 Theo 去摸魚嘅第6期啊！嚟到呢間充滿綠植嘅茶餐廳加蘭惠。摸魚咧喺我理解之中，就係喺工作之餘盡力擠少少時間出嚟俾自己放鬆一下。點解揀呢間店？因為今日咁啱安排咗需要嚟呢度附近派卡片啦，亦即係上門推銷一下小弟目前又喺度做緊嘅 B 端食材配送服務 Safe。不論係餐廳、茶飲店、咖啡店、烘焙店，都可以喺呢度揾到你想要嘅食材㗎。更加重要嘅係我哋嘅響應速度，一個字快啊！雖然咧佢自詡為咖啡餅店，但喺我心入邊咧，佢更加似係一間裝修似咖啡廳嘅茶餐廳啊！裝修咧仲要比普通茶餐廳更加小資一啲，坐得更加舒服啲㗎。爆冷香橙茉莉同埋香橙肉桂茶，用嘅香橙咧都係我哋 Safe 供應嘅南非甜橙嚟㗎，香氣十分噴薄㗎。我重點推薦呢個香橙肉桂茶，橙同肉桂嘅搭配真係幾唔錯㗎。我哋仲飲咗初戀紅豆冰、加蘭惠 Latte、橙花 SOE 冷萃，呢杯18蚊嘅冷萃咧係出乎意料咁好飲㗎。咖啡豆該有嘅果酸味同埋咖啡豆延伸出嚟類似橙嘅香氣都幾唔錯㗎。畢竟先18蚊啫，不能要求更多。芝士瀨尿多士，本質咧就係我童年入邊比較熟悉嘅飛碟啦。芝士嘅奶香同會輕輕爆汁嘅蝦滑咧，仲係幾夾㗎，值得一試。黑松露嫩牛滑蛋牛角包。呢個咧就相對平庸咗少少啦，就係見到呢啲食材可以想象出嚟嘅味道。紫蘇雞翼炸過嘅紫蘇咧，香氣依舊發揮穩定嘅，雞翼嘅底味都係店家自調嘅，唔係嗰種成品送貨千篇一律嘅調味。鹽焗酥炸大雞髀，我都真係第一次食到鹽焗味嘅炸雞㗎，皮係脆嘅，肉唔乾柴，就係輕輕略嫌鹹咗少少嘅啫。撈汁魷魚翼呢度咧都真係幾刁鑽㗎，真係咧就淨係俾魷魚翼嘅啫。醃製過後嘅魷魚翼口感咧係緊緻脆彈嘅，撈汁咧個辣度唔高，對於我嚟講比較友好㗎，感覺咧係一道唔錯嘅下酒菜啊。我哋仲食咗豆角豬潤煲、海苔多春魚、口磨嫩牛撻、火種蛋撻。呢餐5個人合共消費3.8。有句講句，飲料部分咧都仲係幾唔錯㗎。水果茶嘅好壞主要取決於水果嘅品質，係飲得出嚟嘅鮮果味。菜品方面涵蓋面都幾廣㗎，從碟頭飯、炒菜到麵包、炸物都有。出品咧都係中規中矩啦，價格都係。兩位一齊摸魚嘅粉絲咧都有一啲自己嘅觀點嘅。依次下午茶摸魚真係幾好，無論係環境定係出品都可以 hea 一 hea。裝修還是可以的，但出品一般。例如個蛋撻個撻底好似餅乾咁，真係有啲難食。兩個全新欄目自費自願嘅 Theo 飯局，以及由我請客嘅跟住 Theo 去摸魚，即日起不定期盛行，歡迎新老朋友入群，踴躍參與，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，好嗎？